細啲燈啊！我唔一定要開大燈嘅，開細燈都一樣啫。呢件衫好靚啊，喺邊度買㗎？哎呀，唔好打啦，唔好打啊！對唔住啊。咦？你隻眼做乜瘀咗啊？你話咩啊？有咩？冇啊！心中快樂升起，心裏熱能衝刺。我一直喺你後面跟住你㗎啦。追女仔唔係講理論嘅，係講行動嘅。你唔覺得自己仲好有魅力嘅咩？大奇婆啊！我而家唔係同你講啊，你唔好咁冧得唔得啊？呃我？你個説話我聽得太多啦，叫我入人屋企裝偷聽器嘅又係你，而家我衰咗俾人告啊！你唔單止唔理，仲出賣我添。原來你個人係咁嘅。阿玲，你聽我解釋啊，事情唔係你哋想象中咁複雜㗎。係啊，事情好簡單啫嘛，事情真係好簡單嘅咋。哇！可以，辯方律師暗示原告人放蕩不羈。夜總會嗰啲小姐係好認真咁去揾錢，嗰啲唔係放蕩不羈。喺真實嘅世界裏邊，放蕩不羈係唔收錢嘅。佢尋晚有冇隔離屋爆㗎？俾我周到喎！係啊，係我叫裝佢偷聽器㗎。